喜鹊，那个喜鹊啊，喜鹊，對雀巢啊，雀巢。啊，喜雀雀巢，呢度好多喜雀，嗰啲白色黑色白色嗰啲嘛，好大隻嘅，好得嘅嗰啲。好。普通話。山東話。好，唔該。畫嗰個頭，嗰個整嗰個大家自己慢慢睇啦，我開工啦。因為你叫我哋慢慢畫。開工啦。唔得，我同大家講下，呢度咧唔可以隨便，我哋唔可以隨便畫。點解咧？呢度個工人咧，佢都飛得起，但係你做嗰啲架做壞咗咧，就完全飛唔起㗎啦嚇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呢度個工人咧做風箏咧，佢就係唔係好似流水線咁樣，佢做頭，佢做身體，佢做尾巴，佢做翼，組成嘅一隻風箏唔係㗎啦。一隻風箏從頭到尾一個人做好咗之後，就將自己嘅分法寫喺呢度。呢個就係18號工人做個風箏啦，18號工人啊，呢個就係要佢負責。咁啊，呢個風箏咧，骨架咧係用咩咧？就係用呢一種出產於我哋中國四川嘅1年生嘅木竹啊，喺手織燈嗰度加熱咗佢攣出嚟嘅需要個蚊。大家睇到呢個師傅每個師傅前面都放置咗呢個手織燈夠㗎啦。你將你條繩咧綁喺呢度，放喺呢個頭呢度地方就可以飛啦。呢個就係呢個風箏最佳嘅呢個。好啦，而家咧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咩咧？風箏咁大，冇話大家買啦，送俾大家。你點樣帶翻香港係一個問題。點樣帶得翻去咧？你冇可能將佢放喺港。如果係純粹自己過嚟睇咧，冇意思㗎。其實係咁樣水噴出嚟啊！究竟係呢個景點係有即係點解叫黑虎船咧？都有好大嘅神秘感。咁大家咧首先我哋講呢個黑虎船啦，喺邊度咧？其實嗰個船喺嗰個窿嘅裏邊，嗰個船位喺個山窿嘅下邊嗰度。一到咗夏天嘅時間，唔係而家嚇，到咗夏天雨季嘅時間水流得最旺嘅時間咧，啲水湧出嚟咧，加埋啲氣泡，埋啲二氧化碳嘅氣泡，裏邊咧就會發出咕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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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似水滾咁嘅聲音。通過呢個山窿嘅回音，呢個山窿咧有回音啊，出嚟你聽到個聲咧就係而且咧，我哋呢個師傅咧，有呢啲年畫咧，有呢個年畫。師傅有37歲，好細個時間就開始有啲咧。咁呢個師傅咧曾經多次被邀請去日本啊、德國去邀請去表演俾啲日本人，啲日本人好中意中國呢啲山手風箏。而且咧就人咧就唔係好難板咁多。不一樣啊。嗰個板是什麼？是梨木的，水果梨木的，都是師傅呢手工雕刻的。即係佢畫完一幅畫，佢要整幾種色，佢就要雕出咁多個板出嚟。呢全部風箏嚟㗎。呢度咧就係上去泰山嘅吊車啦，吊車嗰度，我哋上邊山。呢度係泰山上邊啦，
而家個個排隊影嗰嚿石啊！大嘴㗎，玉蘭花。但係咧，南方嘅玉蘭花咧就咁大隻㗎，但係北方嘅玉蘭花係好大個㗎，即係品種唔同，都係叫玉蘭花。呢個粉紅色嘅呢啲啊，桃花啦。幫我哋影下。桃花啦啊！邊個想交啲圖？呢邊永遠係咁啊，唔會倒流嘅。但係所以呢個就黃河啦。古人有一句話叫做黃河之水天上來，奔流向海不復回，會翻轉頭嘅，永遠會翻轉頭嘅。OK 啊，咁啊呢度咧屬於黃河咧，咁啊黃河總共嘅長度5464公里，呢度嚟自若海口只剩低300公里啦，證明呢度咧已經係嗰條龍嘅尾啊！已經靠近尾嘅位置，流喺嗰邊㗎啦。地方咧，佢個含沙量咧係好高，大家望入去，睇到黃河嘅水係咪？係啊，驚你啊！唔係話驚你啊！等緊你啊！記咗好耐啦，咁樣嚟講咧，呢個黃河嘅水就用好似而家呢美國好先進嗰啲啊，咁樣嚟講咧，佢揸架車一直揸到河邊，一撳掣彈開，第二架車一揸佢一彈開，兩架車一連接就形成一座橋，1個小時鋪一座橋，部隊就可以中間過。呢個70噸嘅坦克車為止中國唯一以車為主題嘅一個博物館。大家入咗嚟之後咧，首先睇到呢幅嘅壁畫啊，呢幅壁畫咧高咧就9.9米。佢個名咧叫做運載千秋，佢個壁畫個名叫運載千秋。用咩運載千秋咧？用嗰個車轆運載咗我哋人類嘅千秋歷史。啊，好啦，咁呢個壁畫咧就從下向上睇，總共分為3個部分。第一部分呢個四方框呢度，呢個四方框呢度啊，咁講咗我哋人類最早嗰時咧點解要發明車啊？點解啊？因為戰爭係冇錯，因為戰爭所以發明啫。未有呢個戰車之前嗰時間，我哋人類打仗全部係靠人力去打仗，但係我哋嘅體力、我哋嘅速度嘅現場部分咧，就係嗰幅相嗰度，嗰幅相就係一個現場嘅部分啊。咁啊，如果係直接你睇現場部分咧，大家可能唔知道呢個馬拉松的部分係究竟邊個位置。而家咧喺呢度咧。睇到呢個紅線睇到呢個紅界線先啦。咁呢度咧係復原咗一種模型，就係咩咧？有4架馬拉住一架戰車，4匹馬拉嘅戰車。呢度咧有一個好有趣嘅一個問題想問下大家，喺大家嘅電視機嗰度睇到，或者係大家嘅印象之中啊，係唔係4匹馬拉一架戰車一定會快過2匹馬拉？上面咧將咗一塊大嘅圖片喺個圖片啊，咁一陣間睇現場嘅部分咧，大家可以睇下呢個地方。咁啲樹咧2年冇再爛咗啦，但係啲圖片咧非常之完整嘅，相喺度即係現場嗰度，啲圖片喺度睇過啊。咁點解話呢啲圖片好珍貴咧？大家要知道我哋中國人記得係3000年嘅啫，2000幾年嗰時喺度買馬嘅當時呢個係OK啊。另外咧，仲有呢個咧。我呢樣嘢
2008年奧運會嚟㗎。好啦，呢個咧有一排旗仔喺度。依家影 movie 㗎嘛，有兩排旗啊，呢度有兩排旗，嗰邊一排旗。好啦，喺呢兩排旗嘅角呢個裏邊咧，就係停風帆嘅地方啦。即係嗰啲船啊，全部係停喺裏邊，停喺裏邊。比賽咧就係出邊。你嗰擊咧，你嗰啲方面唔使晒俾我哋咧，嗱，大家再睇下呢個方向，呢個得。咁我禮拜二幾翻去得唔得？得，你執埋俾佢哋喎。嚇！禮拜二出嚟。執埋俾佢哋喎。執埋俾佢哋。用咩得啊？我得我自己個電腦度。用個碟咯。佢哋冇啊嘛，佢話。佢哋要影出嚟俾佢喎。咁我點晒啊？你家先咪咁得？咁你搞掂晒先啦，我先慢慢。你都搞掂晒，我搞唔掂喎。哦，散啦。你搞啊！好。我呢度有係我。顯到最鼎盛嘅時期咩時期咧？就係齊桓公。但係咧，佢嘅主目咧，我哋暫時嚟講，我哋嘅政府唔公佈嘅主目，佢個主人家嘅目暫時唔公佈。點解唔公佈啊？如果公佈出嚟之後咧，就好多人去偷發，就好問題好大，所以暫時唔公佈先。嗰個主目喺邊度咧？喺嗰邊，喺嗰邊。個方向我只能講同大家講喺嗰邊，但係具體邊個位置咧？你都唔知。好快咁咧，我哋平時喺電視機上面睇到一句話，成日大家都睇到一句話，我哋人類上下幾千年嘅歷史啊！我哋中國人上下幾千年嘅歷史，咁咧大家一聽到上下幾千年，我一聽到上下幾千年，哇！好長喎！我哋人最多係100年，上下幾千年咁長。但係當我睇過呢啲古代史跡之後，我覺得一啲都唔點解咧？嗱，你睇下呢啲就係最早嘅車。OK， 最早嘅車就係咁樣啦，好啦，呢個係我哋嘅頭頂上啊，而家就高速公路上嘅行緊嘅就係最現代版嘅1次寶馬啊，咁樣嚟講，上下係幾千年啊？係咪上下幾千年啊？上下幾千年，上2米啫嘛，2米啫嘛，咁樣。私塾老師教佢，呢個係康有為先生嘅老師朱次奇先生。呢個係當時咧廣東省嗰度咧地區咧好出名嘅一個儒家學説嘅學者啊。康有為先生嘅少年嘅思想大多數受到佢嘅影響，但係康有為先生嘅中年時期啦，嗱大家睇下中年咧仲要重點同大家介紹㗎。康有為先生嘅中年時期咧就識得咗好似梁啟超、譚嗣同啊，大家都好熟悉呢啲人嚇。咁識得咗呢班後生仔，佢哋一班後生仔咧一就去到外國去留學。去到外國留學嗰時間，睇到人哋外國咧啱啱好係工業革命啱啱成功咗，蒸汽機嘅發明，生產力高速發展，船堅炮利，周圍打人，係咪？當時嘅外國就係咁樣。佢哋一睇到人哋咁犀利，再翻到嚟，我一睇我哋自己嘅祖國咧，仲係一啲叫維新變化，但係當時嘅權力喺國對皇帝嘅手裏邊，係邊個手裏邊啊？喺自己頭手裏邊。所以咧後尾咧，康有為先生一睇咁樣唔得，皇帝支持都冇用，除非咧推翻自己太皇帝。所以佢哋後尾咧就做啲咁嘢咧，要發動政變，除非要發動政變推翻自己太皇帝。好啦，大家留意，從維新變法一轉到政變。第三位嘅人就呢個咧就係嗰個美籍華僑個女，咁咧佢咧就點解識咗康有為先生咧？康有為先生去美國演講嗰時間，佢成日同佢嘅爸爸一齊去聽康有為先生演講，俾康有為先生嘅才華所深深嘅吸引咗，所以後尾又嫁俾咗康有為先生。呢個女仔咧唔單止對於中國嘅琴棋書畫樣樣都好叻，而且佢通曉3個國家嘅語言。喺康有為先生去咁多國家嗰時間，佢都作為一個隨身嘅翻譯啊，做咗翻譯。但係唔好彩嘅就係咩咧？佢當時從日本翻嚟嗰時間咧，喺上海得咗一種流行病，
叫做星紅葉星紅葉以前。好嚟，好啦，大家咧嚟過嚟呢邊先聽下同大家介紹先。我哋而家咧嚟到呢個位置咧叫做小魚灘公園。大家喺呢個位置望出去咧，呢度咧就係以前德國人統治區嚟㗎啦。咁呢度個屋咧，大多數已經有80幾年、90幾年，甚至有100幾年嘅歷史。喺咁多紅瓦皇場嘅建築物裏邊，咧有幾座係好出名㗎。其中有一座係睇下遠嘅地方，好遠嘅地方，有一隻有黑點有食嘅，好遠嘅地方。嗰個咧就係天主教堂，係中國而家咧最大嘅一個天主教堂。中國最大嘅天主教堂。呢個天主教堂咧，佢最靚嘅地方係咩咧？呢個係佢嘅鐘樓咧，大家睇到㗎。佢個教堂咧，如果係喺天空望落去咧，佢係一個巨大嘅紅色嘅十字架嚟嘅。佢教堂天空望落去，係地下嘅一個十字架。大魚摸喺呢個架上面睇㗎，呢個係後尾起嘅。呢個青島。呢度就青島嘅德國嘅總統府。我做過嘅啤酒廠。就等住個。呢個係出邊用嘅材料，裏邊咧，裏邊嘅所有吊燈、鋼琴、鐘錶、家私，你瞓上去啦。大家睇下。唔係嘛？瞓唔上去。每一個房間吊燈就本身床啦。呢個全部係喺你等你幾咁大兩個幾多？係毛澤東地方住過嘅。打呢個時間要12兆一旦整爛咗係好多補翻㗎，因為呢啲已經唔係工業產品啦，係啲工藝品嚟㗎，已經屬於工藝品嚇。仲有咧就係呢邊個家私，大家睇下呢啲家私。呢個家私咧呢個係一個酒櫃嚟嘅，呢個酒櫃咧曾經。走啦，哥哥。咪走咯。咪走咯！哇！好了，大家在这边看到的这些呢，都是空瓶子。那它要当这个机器进行洗涤，洗净机。洗完瓶子之后呢，是在这边洗好的瓶子从这个出口处，然后到这边来洗瓶子。那合格的瓶子呢，才可以到前方的这个装酒机进行装酒。那装完酒之后呢，就直接压盖子。那我们都看到，这是一个玻璃房子，都是无菌的。那工人呢都是很辛苦。空咗嘅呢度，冇咩玩。
對唔喺度啊！佢每一個上面有一個噶嘛，咁樣每一個級有一個噶嘛，一擺住喺絕嗰張就得㗎啦。其實每一條都係一個數一個。睇唔到㗎，喺個真空入去㗎嘛，我睇到㗎。我走啦，咁你睇到就唔係，即係嗰啲條嗰啲啊，好似咁樣啊，翻嚟翻嚟喺度。呢度咧就係罐裝嘅三橙罐，一罐罐嘅，係大罐嘅喎，唔係細罐喎。呢個咧就係開俾啤酒啦，啤酒入罐啦。有装好的，上面这些是没有装的，好，上面对，你看到这边都是空的，然后在这个圆是装酒精，装完酒精呢，在这边，它这边。